370，前面220，後面收翻你26俾個粉絲價錢啊370，26俾你個價。 ，6 36俾係嘛？啊36俾係啦，急錯啲爭啲蝕本添。即係要得兩條一樣咁大嘅係嘛？係大晒冇問題。即係走錯就得嘛？係越大越好。係咪海飛嚟㗎？嚇？咩啊？係啊，打份嘛海飛啊！全部俾靚嘢你㗎，你講真。喂，呢啲冇嬲亂喎，呢啲係你嘅喎。全部係我㗎係嘛？問呢度人哋㗎，你搞錯咗啫嘛，真係死火喎呢單嘢。細條啲喎。嚟嚟。嗱，呢啲海飛啊。嗱，節假日啊，152啊，俾150蚊啊呢度。係啊，尾數咁收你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你試呢啲，試過之後你 OK 你就自己收埋啦。其實開唔開到水話？開兜唔開咯喎，準備收市咯喎，4條先有喎，理解咯喎。係啊，而家4條都。靚佬你要咩魚㗎？出埋啊！哦。通話呢兩條準備到你啊！你揀條你要派隊冇辦法㗎老闆，你揀條都冇通得到你叫嘛？而家全部過嚟買㗎，你睇睇呢今日節假日你睇到呢邊？耐心等下咯，我話俾你我冇食飯都幫你拖口先收工啊老闆。吹都冇用㗎，一吹我暈啦喎，咪見靚女暈，你吹到我暈咯喎。琴日仲犀利啊！琴日派隊派到50之後，係啊，琴日1號真係好勁啊！要試一啊？好，就係中意啊！一般不要走這麼長時間啊！一般就10幾20秒就可以吃了，你走這麼長時間幹嘛？哇！真係俾你估計唔係講笑㗎，俾你阿媽試一嚿睇睇。你阿媽最中意過嚟試魚啊！試下。係啦，多謝。啊！孖女咁啊啦，痛啊，痛啊，嫌痛你啲啊，得嘛？冇禮聲味㗎，真㗎。吊個水真係好似好多嘅。大個咪結婚咧，介紹俾我老表好，佢帶個靚女過嚟。自己不會結婚，還關心別人的婚事，真的暈了。係啊。冇話你冇亂講喎，冇。咁係咪結婚㗎喎？真嘅。我怕我正經啊！我成日驚佢揼咗我，跟住遇到酒係死火啦。我老表話咧，佢成日去酒吧揼㗎，成日去酒吧揼㗎，我要得㗎。係啊，買隻咯。識講嘢。攝影師屌你富婆，人哋富婆識講嘢㗎嘛？啊？有，收位20蚊，不過等下先啦，我冇辦法喎。最低15，吊水㗎包菜，3包㗎。而家買魚都有3包啦。人啊！哦，今日要應該有4、5個喎，等先得喎。唔係我話你等排隊先好嘛？等我賺埋得大生意啊！
得啦喎。你幾計幾數啊？啊？300啫，收翻你26俾個粉絲價錢啊。 38726俾你仆街。六36俾係嘛？啊36幾日啦，急錯啲真係蝕本了。好，拜拜，身體健康喎，節日快樂。好，多謝。兩條我袋得嘛？你在喺度等等就得啦。而家36俾你啦，噏錯啫，或者蝕本，好似冇見貨啫嘛。唔會㗎，你個仔 VIP 客戶嚟嘅。啊，好多謝。個仔 VIP 客戶嚟嘅，買親係幾百蚊住嘅。所謂人啲睇啲視頻唔順，人哋喺順德鼓勵支持韋小寶嘅。好多謝，身體健康，好，拜拜，OK 啦，節日快樂，OK。